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唔記得咗咩名添。我哋今日嚟玩呢隻喺巴哈上面個神槍做嘅，咦？唔係呢本咩？神槍做嘅地圖係啦。你喺遊戲入面個名叫啲人，你阿爸叫咩啊？唔識讀。阿媽叫子柔，呢個我唔識，呢個都唔識。阿妹叫可欣。故事今日爸爸媽媽、爸爸、弟弟、哥哥、妹妹都不知去哪了。我一定要趕快找到他們。前面有一條路走，不然追不到他們咯。好，咁我 keep 住佢就請勿開 TMI 小地圖。請勿開創造模式遊玩。請開心遊玩。後面有成就第50頁。加油！差一些哦，就差一點。遇到了，成就就是最後面才會有哦。加油！全部位啲床都係我擺嘅，因為我睇到巴哈上面呢，佢話呢，作者佢自己唔記得擺床啊。拍緊片啊，好叻啊！我哋而家開始。哦，God damn it！做咩重新咗喺呢度嘅？大家等我陣啊！大家好，我哋又返嚟啦。我知道點解啦，因為我喺個擺床嘅時候唔想瞓埋落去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繼續開始。哇，拍片咁雜，死嘅機率會大大提升。既然咁易死，就環顧四周啊。有嘢執嘅呢？果然俾我估中咗。弟弟嘅安全帽，幾靚仔啊！哇！害死我想 What the？ 冇理由咁易死喎，一定係呢個叻機啊！等先，點解係明亮啊？50%標準。跳啊跳，夜眼，唔好死啊你！哇！我媽的嘟嘟！我啱明跑到啊！試玩嗰陣時，試玩 what the？ 係咪要逼我先？我真唔想再次整嗰支藥水出嚟。冇錯啊，我啱啱喺 TMI 度整咗支好變態藥水。大家想唔想睇下咩藥水呢？就係呢隻藥水啦。如果你啊，真係做出嚟啊！大家知唔知飲咗之後會點啊？會變到屈機，但我隻做人唔可以咁噶嘛。刪翻 TMI 先，搞掂。今次冇得輸。
哇！我唔信今次過唔到，今次過唔到。阿媽個閘啦，其實跳唔跳到㗎？What？咩玩嘢啫？你依家咁易嘅，我都跳唔過，點做大事？點做？Oh God damn it！我諗啲好好玩嘅嘢，嘿，慢動作，似唔似慢動作？哎死啊！光頭仔，乜跳到㗎？其實跳唔跳到啊？作者，救命啊！其實跳唔跳到㗎？大家唔睇我條片，唔係睇我死喎，唔係會成日死嘅噃。我的大家，好想鬧人啊！等下先，我拍呢一個，我好煩啊！真係過唔過到啊！大家等我一陣啊！大家我哋又返嚟啦，我係唔會畏懼你個侄啊！誒，sorry 啊，創造模式，sorry 啊，sorry。好啦，我哋又返到嚟啦，耶嘿，媽媽，喂，嗰個咩石嚟啊？點次次都棘咗喺嗰度啊？但係我媽玩嘅時候好順利噶，得嘛？可能我拍片集嘅關係，我得好啦，各位觀眾，我哋又返嚟啦。相信大家都唔想喺呢粒石頭拖住太耐噶啦，心跳啊嘛，心跳加速啊！他媽媽的系統意志容易到哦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啱啱嗰粒石頭，我又要重嚟啊！各位觀眾唔好鬧我啊，我都唔想啊！搵條梯出嚟先，梯，冇梯啊！要阿媽啦，過唔到喎，但係嗰度咁冇辦法啦。丟棄，咁樣先過到啊嘛！愚蠢嘅作者，神槍，what the fuck，what the fuck，大鑊啦！睇嚟我要分幾集嚟拍啊！呢個炮殼，黐線佬炮殼。唔好啊！救命啊！光頭仔，點解成日死㗎？邊個解答下我呢個問題？媽咪啊，唔玩啊，唔想玩。但我起碼都要過咗呢一關。喂，無限豬豬16。噔，好嘢，勝利就在眼前。前面條褲啊，睇下先。耶！
10年沒有洗過的內褲，都係要着噶啦。等先，四褲啊要。衝啊 ！No！ 不，接受唔到呢一種畫面啊 ！No！ 冇啊，各位啊！哇，唔信扯，我就唔信扯啊，吹啊！打我笨啊！哇，咁容易啊！原來呢關我部機又甩到咁，如果唔係應該可以好順利咁過到。Oh God！ 俾大家睇下我死過幾多次，唔止啊應該。No way！ God stupid！ Oh big！ 好啦，我哋今集嘅時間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